雲左岸呢個樓盤係啦，現樓啊係啦，依家賣緊呢1棟、3棟、4棟、7棟同埋8棟，面積嘅話呢就係89平方、97平方、3房2廳2個廁所係啦，呢邊呢就偏一啲剛需改善嘅係啦，然之後呢再大啲呢有108、116係啦，然之後呢138現樓。嗱，周邊咧，可以見到咧，周邊就係一啲博恩光學廠啦，一啲農民房啦，同埋一啲其他嘅廠房啦，係啦。呢邊萬科萬悅係啦，左右隔離。咁咧呢邊咧，依家毛坯價咧就係9000蚊嘅，係啦。現時嘅話咧，毛坯價係9000到9700，裝修咧，大裝修就係9700到10500蚊，係啦呢個範圍。咁咧依家咧就係如果要大裝修咧，就送全屋家私，係啦，全部一線品牌，咩美的啊、可以啊、創維啊，呢啲品牌嘅，係啦，直接咧就拎包入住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咁嘅情況。呢邊咧就去嗰個沙田地鐵站咧，就係行路咧就35分鐘左右，因為咧行路大概係3.5公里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係自己揸呢啲電雞嘅咧，嗱呢啲門口呢啲電雞啊，呢啲電雞嘅話咧就係大概同埋開車嘅時間差唔多，就係10分鐘咁嘅時間嘅，係啦。咁咧如果你係打車，反正打車同埋你開電雞差唔多時間嘅啫。咁咧公交車嘅話咧就響嗰個萬悅門口係嘛？都係呢度有公交站嘅，3個站咧就到呢個沙田地鐵站嘅，係啦，咁咧就可以坐到呢個沙田咯，係啦，坐地鐵翻到香港，係啦，咁咧呢邊就係周邊嘅飲食啊，咁樣咧就前面條街咯，係啦，前面條街就呢一個區域嘅一啲村民嘅飲食，咁包括樓下咧都開咗啲商店嘅，係啦。咩買餸啊，嗰啲餐飲啊，嗰啲都有嘅，係啦，嗰邊因為好多村民啊嘛，啲打工嘅人啊，隔籬多廠啊呢啲咁樣咧，所以咧呢邊嘅話咧就係有一啲人咧住喺呢邊，就方便翻深圳咯，係啦，因為呢度交界又有廠啦，咁有工人住喺度啦，係啦，咁睇翻大家嘅一個情況去選擇要唔要睇呢一個位置嘅木雲左岸，係啦，現時嘅政策就係咁樣，可以做低首期，係啦，幾萬蚊咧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咧今日嘅一個踩盤咧就嚟到咁嘅情況啦。咁咧後面咧再補少少周邊嘅鏡頭俾大家睇下。流心三寶啊，係咪咁啦？過來差不多35。發到家啊，真係發到家。我寶來廣場大。呢度多工人啊。有廠啊。咁多荔枝肯定咯，打台風啊！熟嘅話唔買，就打風出啲俾我。呢個就係嗰個咩博恩係嘛？博恩廠啊！我有個同學喺度做招聘啊 ，HR 24蚊1個鐘，係啊，好啊，因為
個鐘就2000元啦。哦，做咗2個幾蚊，一個月30日。好高咯喎，24蚊一個鐘喎，人工啊！但係呢度浸水咯。你仲未計啊？少部分，起碼整咗條路啊！之前成條泥路，單身嘅話，係啊，冇咁難行。依家好行啲，都爛啦，又爛咗啦，又爛咗又好快啊！咁多呢啲大車。前面沙田站啦，幾分鐘，最真實嘅。